我知。OK， 好，我哋入到嚟走廊啦。咁呢兩道門係唔存在嘅，呢兩道唔存在嘅。咁我同你去點樣行咧？你行開我對面呢個位。OK， 咁我哋會槍線係咁樣嘅，交叉。你幫我睇呢邊，我幫你睇呢邊。所以你幫我睇呢邊咁樣行。咁我哋交叉咁。唔存在嘛 ？OK， 好，大概咁樣留一個身位。OK， 咁我而家咧，譬如你而家後邊咧係有人嘅，我睇到嘅。但係你而家擰轉頭咧，你係睇唔到嘅，應該正常嚟講。你擰轉頭，你哋屁股嗰度係咪睇唔到撞牆噶嘛？你長槍撞牆噶嘛？所以而家就係你幫我睇我屁股，你幫我睇屁股。但係我哋點樣出去咧？就好似頭先咁樣。呢邊，你望翻呢邊。屁股嘅意思係呢個位屁股，所以呢個位屁股。OK， 係啦，因為嗰邊清過噶啦，就唔使睇嘅啦，基本上。咁所以我而家咁樣交叉槍線嘛，咁我哋要出去嗰陣時又冇可能咁樣交叉槍線啦，因為射爆對方噶嘛。你咁樣交叉槍線，如果真係有敵人嘅，我咪射你射我，係咪？咁就叫 hook 啦。hook 嘅意思就係 T 字形，就係舉實個槍。你叫我個槍口舉實，我哋大家都舉實啦，舉高咗，比較 keep 住可能一至2秒咁樣咧。係啦，咁呢個叫 hook。咁你見到對方都係 hook 嘅話咧，咁就可以 moving 咧，就可以睇自己屁股啦。你就擰翻你嗰邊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唔會過啊，唔過呢個啊，過呢個位咧又係一樣，我射爆你救唔到我嘅。即係如果呢個位有人咧射爆，你救唔到我，所以 hook 完咧就係呢個位啫，就係咁樣。啊，譬如你後邊嗰個細空間噶嘛，咁你清完 clear 啦，咁我就會講 on me 咁樣，咁我哋就繼續去探索，就係咁。OK， OK， 好，試試。咁樣。沒錯，好，過入少少，你入少少，係冇錯呢個位。你見我係咪有少少空間？我唔會咁樣嘅。如果咁樣，你係咪射唔到人啊？我支槍係咪突咗出嚟？所以大概係咁樣，留一個身位，冇錯。啊，譬如呢個我有人啦，我幫佢射咗啦。好啦 ，OK 啦，你又覺得 OK 啦，舉起，舉實，轉，冇錯，係啦，冇錯 ，OK， 好 on me， 咁就跟翻我啦，冇錯，大概係咁啦，冇錯。如果走廊就係咁樣睇。